好啦，冇乜做先咧。喺裏面咧，揀一名一版字中嘅嘢。我太緊張啦，實在。咦？你好似又喺度攞咗。真係好恐怖。你又攞咗。因為想俾爭啲人夾一夾就。你喺度做乜嘢？係我真係驚，我好驚啊！因為夾完之後有陰影咗。之後點啊？攞嘅。唔好俾你睇係嘛？畫隻老鼠喺度咯。隻老鼠喺邊度啊？你中意啊？喺個牌面係咪啊？喺呢度啊？喺呢個面。老鼠我唔識畫喎，你識唔識㗎？嗱，你畫唔到老鼠，我做唔到喎。哦。一定米奇老鼠嗰啲一定係嘅嘛。都得米奇老鼠都得。你唔好懶開位得唔得啊？你嘅畫老鼠係米奇老鼠。嗰兩隻老鼠俾你參照啊！係呢兩隻老鼠可以參。你好鬼緊張添，搞到我又。你出嚟咁樣畫。可唔可以拍下？睇唔到我哋手指嘅，我驚佢俾一間睇到。嗰邊有塊鏡喺度啊，睇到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唔夠密啊！呢個知道。好，得啦，我食先。得啦。跟住啊。得啦嘛。你得唔得？你得唔得？我得。隨便得啦，因為7月你都會洗牌嘅。千幾蚊㗎，咁之後咧？人滴緊汗啊！有聲啊！我太耐冇玩啦，錄咗㗎，錄咗啦。你呢隻手剪接嘅，你唔得嘅我幫你剪咗啲唔得嗰啲。好啦，咁咧呢啲雜牌咧會經過老鼠嘅，咁如果經過咗之後咧，老鼠夾咧係會得咧，你可以做嚇。係啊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啦。點樣經過？我哋睇得㗎啦。呢條位咋？咁唔知我真係。我冇講到話佢包你個廣告有就包到佢你，佢有咁多錢你仲包咩？大家都好緊張。佢玩過，好似走咗。咁咧唔緊要嘅，我哋可以調翻翻嚟。咁總之你畫㗎嘛，心裏面唔係佢腦裏面諗住嗰隻老鼠嘅樣。呢個咁多少哎呀，唔該真冇啦，我自己嚟啫。係啦，諗住喎。咁你幫下佢啦。我點幫佢啊？你幫佢諗。哦，咁我哋再一次。係啊，奇關車都係話，因為都係開始睇到睇啊。如果佢炒咪豬開翻喺珠海就喺珠海奇關。入咗先。翻嚟啦。你睇下咪先。咁我買睇嗰啲牌我哋摸到。呢個好喎。好啲冇失手。冇攞到冇攞到。做咩你？有啲嘢收。咩嚟㗎？其實嗰隻係。哦。家姐。勁喎！咩啊？你翻次啊？咪佢會考咯，會痛。我想研究下佢㗎。